And so it's going to be used by every company, every industry, every country. 好多老闆同我呻，最頭痛係啲 sales 唔可能晚晚 OT， 紅一又唔肯返工，啲客夜晚 lunch time 仲喺度問好多嘢，我哋有好多單都 miss 咗。其實個答案你睇下淘寶就知啦。你試過夜晚問嘢未啊？幾乎秒覆。如果冇人覆，你仲會唔會等啊？梗係去下一間啦。你啲客都係一樣，佢哋唔會等你，直接去下一間度。喺香港做生意，10個有9個都係靠 WhatsApp， 啲客期望即問即覆。問價約時間，甚至 send 張相過嚟就話要落意見啊！但係啲伙計有冇可能24小時按個？仲未嘅紅日長假期，即時冇得放假咩？我哋睇過啲數據，夜晚8點打後，好多人喺度查價、格價、約試用，甚至落單。Lunch hour 紅日假期一樣係查詢嘅高峰期，但你嘅 sales 團隊已經收咗工，結果係啲生意就流失咗。有冇啲發現你啲同行越做越大，開分店仲要請人，而你盤生意好似樽頸咁卡住，點解呢？可能分別就係一套系統可以自動幫你覆實個客 make my appointment， 又唔使狂請人，成本又慳咗，你條數又靚咗。你仲用人手一個一個追，啲客過晒去隔離啦已經。我哋 Alasio 系統就係幫你解決呢個問題。呢套系統可以24小時全年無休咁幫你覆 WhatsApp， 唔止係 WhatsApp， 如果你需要 email、Facebook、IG 全部都得。由客人查價、跟進、約時間，甚至直接落單，全都可以交俾系統度做。你諗下，你班同事可以集中精神去見客、成交，其他所有瑣碎嘅查詢、跟進、晚上同假期嘅信息，全部有人幫你搞掂。唔單止慳翻時間人手，成盤生意嘅流轉即刻快咗好多。Nvidia 嘅 CEO Jensen Huang 都講得好白，你嘅生意唔會係因為科技而執笠，係因為你嘅對手用咗科技所以執笠。而家你啲客就係咁，中意夜晚 lunch time 紅一上網問嘢價格，甚至博取。如果你仲係用緊人肉接單模式，真係唔可以再拖。即刻 click 下邊條 link， 免費約個時間，我哋幫你睇睇點樣喺 WhatsApp 上設定好，做到24小時，連 lunch hour 同紅一都唔使停機，喺啲客走失之前捉實佢哋。作為你嘅生意拍檔，我哋仲有好多方法可以幫你慳成本，提升營業額。唔好再睇住啲客過隔離，今次就要捉住佢哋。淘寶啲商家都做到秒覆，你一樣可以做到，仲可以做得更貼地。